蘇振邦書證物理治療師，我想着重咧就係、如果我冇脛後肌斷裂嘅話咧，我就可以慳好多時間同埋金錢。咁我希望你哋能夠學到我個錯處，就避免你自己將來嘅問題。我用一個普通嘅紙巾接咗佢4摺之後咧，然後咧就再剪開一半，然後喺一個半嗰度咧就剪兩塊細嘅，一塊大嘅剪。咁咧大嗰塊剪咧就愛嚟墊腳趾公大嗰個嘅枕，然後嗰兩塊細嘅咧，一塊咧就係腳趾公細嘅枕，然後咧就係腳趾尾嗰度都有枕嘅。然後咧我就用墊底嘅繃帶咧黏咗落去，因為咧佢係冇咁敏感嘅。然後咧我就用一個長嘅，一陣間我會展示俾大家啦。我就再用一條長嘅墊底繃帶咧，就將嗰個嘅腳咧就拉向內側或者內翻，係幫助嗰斷咗個脛後肌同埋個平底足下陷咗嘅拱橋。然後咧喺上面咧就再黏一塊長嘅氧化鋅 Zinc oxide 嘅繃帶咧，比較堅韌嘅，就可以咧幫助更加堅固嗰個嘅拱橋。因為脛後肌斷裂咧，引發到拱橋下陷咧，會影響到整隻腳嘅機械功能，尤其是係嗰個膝蓋，所以咧我會帶一個嘅護膝咧去保護佢。而家咧我就示範點樣用繃帶咧包紮我嗰個嘅腳，特別啦喺打網球之前用嘅。咁我首先咧就用一個嘅普通嘅紙巾接開4摺，然後咧就最後嗰節咧就剪開一半，然後咧就剪成兩塊細嘅，一塊大嘅剪，然後咧就擺喺我嘅腳趾公大嘅枕同埋細嘅枕，同埋咧係嗰個嘅腳趾尾。我就用墊底嘅繃帶咧，將嗰幾塊剪咧係黏喺我嘅腳趾公同埋腳趾尾嗰度。大嘅 pad 咧就擺喺腳趾公大嗰個嘅枕嗰度。個細嘅 pad 咧就用嗰個嘅墊底嘅繃帶咧就擺喺腳趾尾嗰度。而家咧我就剪一塊長嘅
墊底嘅繃帶咧，就將我隻腳咧係拉向內側或者內翻，去幫助脛後肌斷裂嗰個嘅功能，同埋咧保持嗰個嘅拱橋，免得平底足更加惡化。我就再剪一條氧化鋅 Zinc Oxide 嘅繃帶咧，比較堅韌咧，就黏喺嗰個嘅墊底繃帶上邊。咁咧就個長度咧就應該係墊底繃帶短少少。為咗鞏固內翻繃帶嘅作用咧，我就再喺繃帶嘅末端咧打橫，再貼多一條嘅繃帶，係可以幫助佢唔會拉低咗嘅。着咗襪之後咧，我就用一個嘅護膝去保護嗰個嘅膝蓋，免得受嗰個拱橋下陷同埋脛後肌斷裂嘅影響嗰個嘅機械功能。